釘十字架嗰度為我哋嘅罪而死啦。所以我哋有復活節。點解復活節咁緊要啊？因為復活節就係代表神唔係普通嘅神，唔係其他一般偶像嗰啲神，佢係有真有活、永有永在嘅神。佢有能力嘅，佢係滿有能力可以救我哋嘅。我哋信，我哋要信一個真嘅，我哋信一個真係有能力救我哋嘅，唔係普通嗰啲嘅，係咪？我要食藥咁，我哋食啲藥咁多藥，如果係冇用嘅，都係對我哋冇幫助。所以我哋要有智慧，要選擇，因為呢個先係真。而且耶穌咧，佢曾經落過世間，佢復活咗，不但止有門徒見過，佢顯現俾500個人見過，所以係真嘅。所以咁多人，咁多年來，咁多幾千年來，都有嗰啲宣教士去為佢傳揚福音。你想下，有啲人真係為獅子老虎都唔怕嘅，係咪咁簡單啊？就係深信真係呢個神值得我哋信嘅，所以犧牲生命都係宣教。咁多位，咁多好多，見到佢好多見證，好多活生生嘅見證，好似雲彩圍住我哋，所以真係有活嘅神。咁我哋願意嘅，如果係想係接受耶穌嘅咧，你咧就可以跟住我做一個決志祈禱一間嚇。咁因為聖經有講過，神是信實神，我們若認我們的罪，神是信實的，是公義的，他必赦免我們一切的罪，洗淨我們一切嘅不義。咁我哋就係可以坦然翻去天父創造我哋嘅天父嗰度，好唔好 ？OK， 如果係願意嘅咧，就跟住我低頭祈禱，好唔好？佢講一句，你講佢係咪？你講一句，佢講一句。好啊，我講一句願意嘅咧，就可以喺個心嗰度同我自己跟住我講，好唔好？親愛嘅天父上帝，我知道你係全能、無所不知、無所不能嘅神，我哋過往一切你都好清楚。主啊，求你就係今天，我願意承認我一生有做過好多過犯得罪你，求你赦免我嘅罪，我願意接受你入去我心嗰度做我嘅救主，以致我一生滿有一個永恆有豐盛嘅生命，因為呢個本來就係你賜俾我哋嘅。主啊，你好感謝你好愛我哋，你用聖經話俾我哋聽你嘅故事，俾我哋知道你就係嗰位有真有活有並且好愛我哋嘅神，你願意我哋萬人都歸順你。主啊，求你就係祝福我哋賜平安喜樂穩妥俾我哋嘅家人，俾我哋自己，賜我哋嘅健康，喺餘生嘅日子嗰度都係冇乜大嘅苦痛，就算係有，求神都係與我哋同在，將我哋嘅痛楚、我哋嘅困難、我哋一切嘅憂傷全部攞走。神啊，我哋就係仰望你，我哋願意相信你，願意依靠你，因為得着你就係最大嘅福氣。我哋禱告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。